近呢一兩年咧，我好中意嘅另一個方法就係呢個 Hakomi 嘅方法，係用身體切入嘅。就係咧，例如咧，有一次我做 Hakomi 啦，我做嗰個練習咧，咁我有一個拍檔同我一齊做嘅個 Hakomi，咁我就係想像緊咧一件令我困擾嘅事，咁就輕度困擾嘅啫，唔係好困擾嘅。咁咁咧，咁我純粹想像嗰件事啦，然後咧就經歷大約，我唔記得係咪10分鐘啦，當10分鐘先啦。咁我就純粹咧感覺我身體發生啲咩事嘅，但我唔會講我有咩感受，唔會講情緒，唔會講情節，對方完全唔知我發生過咩事，嗰件困擾係咩，完全唔知嘅。咁咧我就一路喺度形容喎，例如我發現啊，我而家想唞啖大氣。跟住咧，下一刻咧，我就發現咧，哦，我膊頭原來縮起咗，我而家想放翻落嚟。咁跟住可能下一刻咧就發現啊，我個頸原來好似有啲冤，我要擰下咁樣啦。咁咧我就咁樣一路喺度講個身體做乜做乜。咁咁嗰10分鐘咧，我發現咧有一樣嘢咧，我係特別深刻咧，就係我隻眼咧就係咁眨眨眨喎，即係一路諗起嗰件困擾事嘅時候，我係眯住眼嘅，但係又喺度跳跳跳。咁過咗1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做一個實驗啦。我哋就喺所有身體嘅信號裏邊咧，就揀一個咧去做實驗嘅。咁我就揀咗我個眨眼睛，我想做實驗，就係即係發現下、感受下眨眼睛係咪代表啲咩咧，或者係咩咧？即係總之係就唔知咯，咪就係實驗咯。咁實驗就係唔知有冇效果嘅喎，又唔知有咩答案嘅喎，總之試下嘅啫喎。咁就做咗啲乜咧？嗱，我揀咗呢個跳眼睛嘅動作。我就再特登試下改動少少，例如我可以試下我特登撐住唔俾佢眨，又或者例如我試下咧眯實佢又唔俾佢眨，又或者我勁眨，即係咩咧？咁我自己揀嘅，我自己揀，我想試下一個微調係啲乜咁樣啦。咁我記得咧。我就想做嗰個微調咧，就係我試下好刻意咁眯實我隻眼嘅。咁我當時就咁樣做啦。咁咁咁，我又用10分鐘時間，又去形容下身體發生咩咯喎。咁總之我就企圖眯實隻眼啦。咁我眯到好實好實好實嘅時候咧，我發現我後來咧，我就想連我隻手咧都揸實個拳頭喎。咁樣揸到好實啦，遞起咗啦，咁咁我就一路眼又眯實，手又咁樣捉實，咁然後咧，後來就發現連隻腳咧個大髀咧都好似有啲緊啊，然後我又想去伸下佢啊咁啦，咁一路就演變啦，仲有唔同嘅嘢發生啦，咁然後咧去到某一刻咧，我就覺得我想咩都放鬆晒佢啦，咁樣啦，咁跟住咧。我就開晒眼啦，放埋隻手啊腳全部鬆晒咁樣樣啦。我就想做咁樣嘅，係身體自然嘅反應嚟嘅啫。咁我就做咁樣啦。咁我就自己話停啦，我覺得做完啦咁樣啦。咁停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個練習係做乜咧？就係我再去諗翻嗰件困擾嘅事嘅。咁我就好啦，我就試下又諗翻嗰件困擾嘅事啦。咁我就竟然發現咧，我冇晒嗰個困擾嘅情緒喎。即係頭先明明咧個心有啲翳翳地，覺得嗰樣嘢唔舒服嘅，又有啲覺得我都唔知點應付咁樣嘅。即係最初係咁嘅，係屈住喺個心裏邊嘅。但係當我做晒嗰串嘅動作之後，最後咁樣鬆開，我再諗嗰件事咧，我就覺得係唔緊要啦。OK 啊，咁樣都得㗎，冇咩問題啊，得啦，直情係覺得嗰件事搞掂咗啊，冇嘢要煩㗎啦，咁係完全疏解咗啊，嗰件事係，咁我就覺得都係好神奇啊，我又唔使揾個當事人出嚟傾啊，又唔使諗方法啊，又唔使揾治療師去喊啊，哇，乜都唔使啊！
咁就搞掂咗啦，咁所以好開心咯。咁我就真係好享受咯。所以即係呢個 Hakomi 係即係唔止一次嘅，即係有好幾次啲練習咧，我都覺得哇，真係好神奇，好好啊咁咯。所以我都係繼續學習啦，同埋我都繼續幫我啲 coach 都用呢啲方法咧去疏解佢哋一啲嘢咁樣樣咯，即係好輕鬆自在嘅。有啲人好怕講啲事件啦，好沉重噶嘛。咁咧我就覺得啊，呢個方法都好好啊，咁樣咯。嗯，大家有冇嘢需要講下？其他人除咗 Roslyn 之外，大家都冇乜發聲。Jenny 係咪想分享？我頭先好奇想問下你 Hakomi 你做嗰個練習，即係之後你話放鬆咗件事，唔覺得需要再揾當事人講或者等等，所以嗰件事係後來之後你都冇再特別諗起，或者佢都冇再出現翻，令你覺得係有啲困擾咁樣樣。完全冇，我完全我已經唔記，我等我試下，我有冇辦法記得翻嗰件係咩事？我記得嗰個係，我記得嗰個人嘅，我記得同嗰個人有關，我真係諗唔翻起嗰件係咩事啊！係完全冇啊，冇反彈嘅，一啲都冇啊，係100% 梳理咗噶我。嗯嗯，我覺得最即係我諗最點解最明顯一個 indicator 就係佢之後你冇再即係嗰件事已經冇再浮現翻，或者嗰個人當事人嘅其他嘢再令到你再有煩擾咁樣樣咯。完全我最有興趣呢樣嘢。係啊，真係完全冇啊！即係可能嗰個禮拜你問我，我可能記得件事嘅，即係如果有人咁樣問我，但係我自己冇再去記起嗰件事咯，亦都冇唔舒服，又一啲都冇咯。係啊，咁係嗯其實呢個練習係我上年係咪暑假嘅時候做嘅啫嘛，都唔係好耐啫嘛。係啊。係啊，咁又同埋個過程咧，我會覺得好玩嘅，所以有份開心嘅，即係會發現吓，點解咁嘅？點解會做下呢樣？點解我呢一刻點解我頭會惡到咁高㗎？咩嚟㗎？做咩要惡咁高啊？咁咧，即係有時候會覺得好有趣啊，係啊，又想去 feel 下好多驚喜嘅，即係在我自己嚟講咧，係啊。